係市場嘅實況。至於呢叫咩市場，其實我真唔知嘅。但係通常咧喺老城區隔離咧，我哋入下嚟睇下。我哋嚟玩嘅啫，睇下。仲冇咁靚添，冇咁靚添啊！煤油燈、火水燈。嚟到食早餐嘅時候啦，咁咧攞咗呢啲啲粉啦，同埋腸仔啦，呢度係雞蛋啦，仲有番薯咯。咁呢邊係有啲我最愛嘅煎雞蛋啊，又或者麵包啊，呢個麵包啊，然之後牛油係呢個，再嚟要一個雞蛋，然之後裏邊咧仲可以落啲湯粉咯，咁啊幾多嘢食。呢度仲有好多小菜，呢個應該係牛腩嚟嘅。佢喺度整緊咖啡咯。我哋都好中意飲佢呢間酒店嗰啲咖啡。啲咖啡整得幾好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早餐。我沖咗杯咖啡，同之前去全季食嗰啲都差唔多嘅。呢個就係老婆嘅。我呢啲咧都唔係重點，因為咧外邊呢個位置啊，食早餐可以睇到外邊嘅風景咯。今日天氣其實還算可以嘅，因為呢塊玻璃咁啱擋住咗嘅啫，可以望到條橋，同我哋喺房間見到嘅差唔多。不過咧，簡單望咗一下隔離嗰啲樓啊、樓盤啊，好似出租率啊、出售率啊一般啲。先頭大家簡單都睇過啦，咁啊有啲自助早餐啊，呢個自助早餐咧冇影到，全季咁多間咧係深圳最好。花款最多。係選擇最多，品質最高。咁然之後就廈門就相對差啲啦。廈門最差。廈門最差，甚至可以講係。冇嘢食嘅。呢度就態度好，廈門啊態度都個早餐仲不少。好似連咖啡都冇。好似係，我唔係好記得。有咩？有。睇唔到啊。牛油咧係用呢個嘅，平時嗰啲咧用安佳嘅，因為其實都一樣嘅，未聽過咯。俾我睇。你有冇聽過？咁同埋咧，我哋去過幾間都係咁，冇一個處理牛油嘅。冇加咁多。係咁以少少好嘅話。係咁以少少好。好啦。有啲味咁係。咁啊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去赤坎騎樓街行下啦。行完之後咧，再算。咁啊可能去睇下啲拍過電影電視劇嘅地方，咁啊古井啊，喺個古井嗰度食早餐嘅。如果冇呢度就去嗰度食。嗰個咧係海鮮麵。出現喺海鮮麵，出現喺江門嗰個狂飆之前就已經火爆起身嘅地方啦。嗰出劇集我都好中意睇嘅，中式又西式，不過食自助餐都係咁嘅。不過全季呢一樣咧，我哋好中意嘅就係佢有翻當地啲特色嘢，椰子水就係湛江特色，好嘛？講下琴晚我哋住咗酒店啦，有咩唔好啊？都冇咩唔好啊。我瞓下半夜以為喺屋企，個錯覺。網速冇屋企快咯，僅此而已。都冇咩唔好嘅，其實呢啲都差唔多幾多。係。即係暫時嚟講啊，冇咩唔好，琴晚呢度。冇咩唔好。冷氣夠凍，服務好，夠乾淨。呢種啊真係冇咩冇。係。無論風景啊各方面。仲有一樣嘢咧，香港或者海外觀眾可能未必感受到，就係我哋琴晚開車翻去嘅時候咧，落去呢度樓下停車場，咁咧好多停車場咧為咗節省支出咧，都係唔開燈，又或者佢感應到你去到嗰度先開燈嘅。佢呢個停車場咧，我哋琴晚翻嚟幾點啊？8點幾，差唔多9點啊，8點幾啊。最光猛。開到好足嘅，仲光猛過我哋平時自己停車嗰個停車場。呢個都次要。佢仲喺停車場咧，劃定咗指定嘅區域，係俾佢酒店嘅客人停車嘅，直接就可以入電梯上到去
自己酒店個樓層，咁啊，而且咧仲要係要拍卡㗎，啊，要拍卡先上得到嘅，上咗嚟自己嘅樓層，唔會話去咗人哋個樓層。糯米粥啊，呢個幾好，所以咧一分錢一分貨嘅咁解。我哋使錢都係咁樣。呢次，哦，係啊，呢次全季反而係平嘅。最平呢次啊！深圳最貴，深圳冇得講7啦。嚿水。呢個糯米粥好食過甜粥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已經決定咗啦，唔去海南島住啦。琴晚有冇講過？係啊，太匆忙啦。你冇咁多時間，去到海南島去嗰一日又好似係啊，幾百蚊㗎。浪費咗啲嗰啲興奮度，留翻下次先。因為你去到你梗係想行。等到個女放假，係啊，等到佢放假，早少少去到嗰度 book 定船嚇。而家咧又叫淡季，係啊，而家淡季已 book 船，放假旺季，佢到時再講。又去唔到。到時再講。唔係，我哋廣東人會好啲，人哋外省揸車揸到嚟咧，佢會一樣。都一樣，咪要喺徐聞住咯。你排隊嗰時有分你邊度人咁樣神嘅。接長正。排試埋佢啲咖啡得唔得先？加啲糖嘅，哇！佢呢種豆係夠濃啊！烘焙深度烘焙嘅，哇！好濃啊！要加啲奶。嗱，睇咗一陣啦，我查到呢個附近二手樓價咯。唔係，我哋咧而家住緊呢個叫招商國際郵輪城啊，可能起15000蚊一套，哇！降價50萬急售。嗱，呢個似我哋住嗰個酒店望出去風景啦，15000蚊啊！一方。係啊，要使到200萬啊！200萬好慳人買啊！係啊，嗱，再平啲，就算平都嗱呢個170萬啊！咁佢誒面積又大，又單價又高。哇！呢個貴啊，可能會唔會係附近最貴嘅？反而呢個叫做榮盛中央廣場就喺隔離啫嘛。平啦，7000，但係咧就梗係冇呢度咁靚啦。佢公寓嚟嘅，呢啲7000幾蚊，呢啲好啲喎。真係買個風景嘅其實。係，真係買個風景。因為你要地鐵啊，冇地鐵。至於對面咧，萬達咧，琴日我哋經過嗰度咧，見到望上去咧，佢原來係有分嘅，有啲咧就5000蚊嘅啫，5000蚊大日公寓，有啲咧就係9000蚊嘅1平方。社交媒體咧見到呢個統計啊，即係信唔信係一回事啊！湛江在江職工平均工資11萬元，即係平均一個月差唔多1萬咯。咁梗係咧，呢個唔使問咧。係啊，你覺得可唔可能啊？廣州都冇辦法保證咧。所以嗰啲咩人均，佢講話人均11萬嘅一年。係啊，嚟試下啲當地美食，呢個係唔知咩嚟嘅，好似係啲糕咁咯，唔辣嘅。啲潮州嗰啲果啊，冇米果啊，差唔多咁上下嗰啲咁嘅嘢。咁但係好食嘅，係涼拌嘅，唔係熱嘅。同埋仲有啲牛腩嚟嘅，個咖啡太濃啦，好濃啊！如果冇精神咧，飲杯咖啡好，呢個夠勁。佢係好似嗰啲細細杯咧，一杯 espresso 咁樣一啖飲落去嗰種咧。佢大概咧就係咁樣一杯啊！哇，飲一啖就夠，同埋椰子水，椰子水咁幾嚿味喎嚇，幾嚿味喎啲椰子水。山姆嗰啲一樣。係咩？可以比山姆仲好飲。係咩？咁最後食個水果，同埋一個呢個，不過都係。呢啲就唔好攞啦。係啦。一堆添加劑。喺呢度望出去咧，就係先同我哋講話嗰啲
公寓啊？唔係，呢啲係樓嚟㗎啦，萬幾萬幾蚊嗰啲銀嚟㗎應該嗱，斜係。對面咪萬達廣場咯。嗱嗰個做學車，萬達底下。萬達廣場啊，下邊咧冇乜車嘅，唔係冇車，係學緊車。即係學緊車。係啊。考牌啊！哇！咁你話買咗呢度咁都，不過可能有人啊中意安靜啲啦。咁啊有啲人住下，但係都有人住，唔係冇，但係都2、3成啦，有啲裝修緊。有紅色牌嗰啲有冇人買？係嗰啲就未賣出。未賣出。可能好多嗰邊。嗯。一路過去都係啲海景房，真係冇咩人買頂。比較冷清。好冷清，即係點講咧？以前嗰個年代咧，你海景房咧，你喺嗰度仲有停咗工先，你就梗係話一買，哇！一年之後100萬變200萬，哇！梗係爽啦，大佬嗰時話求其買間屋咁樣，嗰啲人都發晒達啊！咁啊而家咧，你賣咗100萬，咁你就變50萬，咁你梗係冇人買啦。除非你真係好中意海景啊，各種咁啊咩嘢咯。而且點講200萬又有幾多個人真係隨隨便便攞得出啦。仲有一樣嘢，睇住阿姨，200萬咧，即係你如果係貸款咧，佢到時咧其實計嗰條數你係要400萬嘅，計埋利息。200萬係間屋，然之後另外嗰200萬咧就係利息嚟嘅。有一啲起好都冇再起，依個係保利先，隔離嗰棟都唔再起。我嗰邊就海邊啦，即係沙灘啦。我哋住嗰個區域就係碼頭以後。嗱，反為呢度呢啲市中心嘅樓啊，反為市中心嘅樓啊住滿人啊，即係呢啲本地人住嘅。呢啲一睇就知老城區啲啦。依啲嗰啲樓咧，反為就有人住啦。呢啲你睇，仲有一樣嘢咧，住喺海邊嗰啲人咧話，海景房好潮濕，佢話啲電器好易壞嘅喎。咁我哋又唔知啦，我哋唔係住喺海邊，即係啲海水比較鹹啊嘛，而且海邊啊颱風勁，直接到位。最主要嘅原因咧，其實就係啲樓唔再升值，失去咗金融屬性啊，保值都唔保啊，唔好話升值啊，連保值都唔保啊，呢個先至係最根本嘅原因。即係如果你話嗰間屋一賣咗，哇100萬變200萬，搶住去啦。而家就最主要就係失去金融屬性啊嘛，你想賣出去都難，所以先至冇咩人炒啊。大同路。大同路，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哦，停車啦，咁就要。係啊，揾停車位啦。有啊，嗱，前邊我都查到有一個，不過唔知係咪。係。好多停車位嘅呢度。路邊停車位。係啊，市政俾錢嗰種。車10分鐘都唔使啊，嚟到赤坎老街。咁睇嚟我哋住嗰度都好啊，因為最初咧我揀酒店係揀呢度附近啊，但係揀落好似好冇乜選擇啊，價錢又唔係平。但係咧就住嗰度好，邊又有市場。我哋想買啲水果，不如咁啦，我哋而家買少水果擺翻上車再行啊，好唔好啊？琴晚買唔到水果幾遺憾啊！古橋啊，貢梨10蚊3斤，同今朝食嗰啲金差唔多。就係擺晒喺路邊嘅市場，就係我哋最中意嗰種啦。咁啊肉嗰啲肯定唔買嘅，就算即係有帶嗰個保溫箱都好啦。呢度，哦呢個河涌出海㗎。咁啊係，咁近海邊嗬，有道理。上邊仲寫住一條老街一段歷史，鴨乸港啊，佢叫做，肯定好多鴨乸食嘅，或者以前賣鴨乸，有可能嘅。啊哇！佢喺嗰度熱鬧到，我哋最中意啊，湯雞嗰度寫住，行唔到山，以前佢好中意行山，我好唔中意行山嘅。行咩山？佢成日話去白雲山行下咯，咁我真係睬佢都傻㗎。咁依家更加唔會行山啦。咁啊揸車嚟嘅好處咧就係、琴日揸車真係舒服啊嚇，因為開咗好大段定速巡航咧，路上又冇車，咁啊所以咧其實就開咗4個鐘頭，我計落開咗330公里啊，
定430，我記得啦，330公里，唔覺得好辛苦㗎咯，舊喎呢啲屋，仲有賣嗰啲後邊嗰啲係揀嚟啊，毛巾啊，似以前嗰啲雜貨鋪。條街又唔算好大，冇話好似龍津路啊嗰啲咁墟冚咁多人嘅。港仔裏邊都好多嘢行嘅喎，水果賣啦呢度。中意食嗰啲鴨仔飯店啊，好中意啊！因為朝頭早已經有啊，仲有蝦佬飯啊，嗱呢度見得到啦。我哋之前曾經食過一次湛江菜咧，咪食蝦佬飯啊，嗰度寫住啊，攞啲葉整落去，咁呢度一定正宗過我哋上次食㗎啦。朝頭早佢哋食早餐嘅情景就係咁啊，嗰個叔叔食得幾開心。有少少似墟，同埋咧老婆先頭發現喺呢度嗰啲樹咧，綠化樹好多都係用大樹菠蘿，即係菠蘿蜜嚟做。呢棵都好似係，呢棵係咪啊？唔似啊嚇！海珠區哦似啊，似海珠區啊，老婆話呢邊唔似。嗱，前邊又有啲騎樓咁行下，佢唔係一兩棟建築㗎，係一堆㗎，行下咧。咧同廣州嗰啲騎樓真係好似，又係好舊好舊，有啲仲會變咗危樓。呢度叫新春路，就算隔離呢間雜貨鋪都係好舊嘅，睇上去嘅感覺。咁啊前鋪後住咁樣咯，前店後鋪啊，應該點講咧？後邊係住人嘅，呢度仲有賣木炭添，喺廣州已經係好少見得到嘅，賣木炭。廣州一樣咧，呢啲舊建築又係咁樣喎。呢個係好有歐陸風情嘅。件事情係咁嘅，咁話説早大概係我哋去廈門嗰排啦，大概係早個2個星期到啦。呢邊咧就打颱風，好勁嘅颱風，據説係今年咧吹襲我中國境內最勁嘅颱風。咁然之後咧就因為湛江呢度都受到就吹襲㗎。咁啊，亦都我睇見好多嗰啲，唔知係社交媒體定新聞報道咧，又話即係拎2張相出嚟咧，就話好麻煩啊，好破壞好大啊，民不聊生啊，然之後後邊就發揮想像力啦咁。但係咧，大家要用個腦去諗下，就係湛江咧一年受颱風吹咧1-2次，好似嗰啲咁大嘅颱風咧，大係真大嘅。但係咧，即係見慣見熟嘅咁啊！你話湛江落場雪咁啊，真係死得人多啫。打颱風咧，其實對於湛江嚟講咧，其實係大家都有辦法應對，同埋知道時時時中時候點處理㗎啦。咁甚至乎，即使係海南島都好啦嚇，都係一年受颱風幾多次咧？係咪？所以其實唔係好麻煩嘅啫，唔會話好似想像中咁得人驚。經過呢度仲有土地公添，土地廟啊，唔似近呢1-2年先落成嘅屋啊。前邊仲有瓦片屋添，我哋最中意嚟行呢啲路嘅。同埋咧，有冇路咧唔知嘅。哇！真係好大颱風啊，好似啲面前呢啲瓦片屋啊，都吹到冇晒啦。湛江都多舊樓啊，尤其係呢一區，呢度叫赤坎區。你睇上邊呢啲咧，似我哋60年代落成，70啦，冇電梯嘅呢啲係，可能係以前嗰啲國企嗰啲宿舍嚟㗎。喺呢度入去有服裝加工廠啊。呢度一個政府部門，大家估都估唔到。網絡管理
嘅管理部門嚟㗎，係咁樣㗎。互聯網信息辦公室，即係管理互聯網啊、上網嗰啲咧。你睇裏邊嗰啲屋仲舊，不過人哋部門呢啲唔入得去，幾舊。簡單查過一啲資料，我唔中意讀資料，大家都知㗎啦。點解湛江呢度叫廣州灣？有個廣州灣同廣州唔會分別，有咩聯繫咧？事情據我嘅理解啦，係咁嘅。當時咧，因為晚清嘅時候啊，都唔算晚清啊，晚清朝中後期啦，咁積弱啦，戰爭又輸咗，甲午海戰又輸咗啦，咁嗰啲外國嚟到中國有好多租界，咁沙面就係其中一個啦，就係有法租界同埋英租界啦。咁法國人咧當時亦都想喺呢度建立佢嘅租界。咁喺廣東省咧，你可以想象到有3個地方，咪粵東、粵西，同埋大灣區或者叫做珠三角啦。珠三角梗係以廣州、廣府作為佢哋想立足嘅地方啦。至於呢一邊咧，粵西就湛江，所以咧佢哋可能就將呢度整成一個叫廣州灣嘅地方，作為一個海口。因為咧不凍港，即係唔會結冰嘅港口咧，係兵家必爭之地嚟嘅。咁而且咧呢度係會更近越南㗎。咁眾所周知，越南都曾經係有好多法國人喺嗰度。應該都算係殖民地嚟㗎啦嚇，咁所以咧喺法國咧，我哋唔係喺越南咧睇資料，我哋都見到咧係會有好多法式嘅教堂嘅，包括咧喺湛江呢度其實都係會有嘅。咁至於會唔會咧，我哋睇情況，但係咧喺我哋食海鮮嗰度附近嘅，喺呢一區係相對少啲，幾賣喎，10蚊4斤。呢度又有早餐石磨腸粉啊，後邊啊廣州炒河粉。應該咁講，離開廣州咁遠嘅地方咧，我哋去過幾個啦嚇。呢度咧，我見到嘅廣州車牌係佔比最高，但我唔知點解啦嚇。經常會見到粵 A 嘅，先頭又見到一個咯。後邊係食早餐，佢哋係食豆葉白粥。豆葉究竟係咩咧？呢度咧就係本地人市場，又係擺晒喺路邊。呢度附近都全部都係嘅啦。同先頭我哋經過嗰個市場，應該係一齊嘅。買翻去咩？今日先至第2日，應該唔會賣嘅。啲菜幾時擺到翻廣州？早餐拉粉，即係應該係拉腸粉啦。山走地雞呢啲係活雞嚟嘅，斬開咗咯。自己種嘅，都係嘅，我自己種嗰個咁嘢，買青瓜，黃牛肉33蚊1斤喎，可惜翻去路途遙遠，好得意喎！朝頭早做早餐，夜晚咧就係下午出租。呢度半戶外呢部分咧，佢哋喺度擺檔都幾辛苦啊！哇，曬到非常啊！喺度企一企咧都一頭汗啊！裏邊仲有室內部分咯，市場，同埋我見到咧有好多人賣生蠔啊，即係開咗殼嗰種啊。嗰啲水果咧真係有啲唔同啊！譬如呢個咪葫蘆瓜咧。另外我哋先頭買咗啲青瓜，3條5蚊。幾多青瓜賣嘅？係市場嘅實況。至於呢個叫咩市場，其實我真唔知。但係通常咧喺老城區隔離咧，都係會揾到好似呢啲咁嘅市場。呢度入去就室內部分啦。哇，好大下㗎！市場超大喎！喺我印象中有冇大過呢個市場？就肯定有，不過我醒唔起邊個啦。似地以前細個咧嗰啲市場係咁樣咧，有一嚿石擺喺度，然之後上邊咧就擺住賣菜嘅。而家廣州嗰啲咧好多翻新過啊，都唔係咁樣㗎啦。不過以前咧廣州舊嗰啲咧仲冇貼瓷磚㗎，呢度係貼埋瓷磚咯。但係咧行咗呢一段時間，大家都睇見啦，
唔係我哋中意嗰種市場嚟嘅。佢因為佢冇明碼實價，尤其我哋外地人嚟到咧，佢嗰啲價錢咧，即係如果真係買咁計，肯定係會亂開嘅。只不過今日先係第2日，我哋冇理由買啊。當可能因為有港口嘅原因咧，佢都嗰啲凍肉啊，嗰啲都幾多嘅。喺呢度一小段時間感覺到咧，外地人唔算話勁多，至少比例咧應該冇廣州咁多嘅。因為聽到咧都係本地話，但係咧佢哋本地人咧同我哋廣府人溝通咧都講得到嘅，聽得到嘅，佢又聽得到，但係需要啲時間咯。買呢個翻嚟啊！哦，牛肉啦，後邊都係牛肉、牛腩啦，好香肉味啊嚇，質好好啊！可惜買咗擺喺度，翻去變質嘅會。地下咧係會跣嘅咯，都係有少少似細個行市場嗰種感覺。就算而家去到建設市場都係差唔多，而且冇咁好行添啊。但係呢個市場就真大嘅，部分咧仲大過我哋翻到去西朗市場。牛雜啊，10蚊斤，10蚊一斤，10蚊一斤，咁平？個老婆咁咧，一開口就講我哋粵語咧，人哋都唔會等一等諗一諗先同你講嘅咯。湛江近海啊，沿海城市，所以係會有水產啦，好多啦，知名嘅魚仔啦，嗰啲海蜇啦，呢啲係咪叫黃腳臘啊？應該係吧？咩魚啊？未見過好多。呢啲野生嘅，仲見到有啲樹枝添。呢啲攞翻去滾湯係嘛？好甜。大亦都有細，有啲品種好似老細切緊呢嚿啊，好似好稀有咁嘅嘢。生活睇怕都幾好，仲有蝦添。呢啲蝦靚喎，海蝦嚟㗎。即係唔係嗰種？係嘛？唔係養㗎，我都識睇嘅。我哋咧嚟睇下價格先，因為等陣中午食飯咧，我哋就會食海鮮㗎啦。咁蝦嘅價格係好平嘅，海蝦咁喺廣州，不過中秋節前會貴啲咯，而家平啲嘅，但係都冇理由會平得過呢度嘅，品質係真係好好啊！睇到好多唔同種類嘅海蝦，嗱呢啲就唔係嗰啲生猛嘅，咧就似係海蝦，幾大隻，一個海蝦嗰啲一撈上嚟就係咁樣嘅啦，佢養殖嗰啲就唔係啦。37。係啊，養殖定係咩啊？海。哦，天然海蝦。個海。先頭問咗老細，佢話咧唔係深海嗰啲，係近海嗰啲呢啲海蝦嚟嘅。一打上嚟咧就係咁樣樣㗎啦。通常咧要運送咧，嗰啲要雪暈佢㗎，養殖嗰啲就唔使嘅，就跳嘅。幾錢啊，老闆？啊？幾錢？我30蚊咯，我計27蚊。27蚊咋？好似喺黃山60。我知啊，啱食過，第15食過60蚊一斤。食過60蚊一斤。食個包好食咯。係啊，靚啊！我哋遊蝦嚟睇下。我哋嚟玩嘅啫，睇下係啊。嗰條班我哋早幾日喺黃沙食，已經嗌平㗎啦。嗰度收60蚊一斤，仲要講咗價㗎啦。呢度30，你28喎，28。係阿叔話賣30嘅。春嘅蟹仔啦，後邊啲係雜魚啦，就咁樣擺晒喺度任你揀咯。湛江海鮮同我哋平時嗰啲唔同啦嚇。水產啊、海鮮唔同種類，而且佢唔係話好似攞個假箱起咁樣嚟賣嘅，全部都唔係太貴嘅。肉啊，30蚊一斤啊，又靚嚇哇！嗰啲係肥膏，嗰啲攞嚟啊，整個啊牛肉火鍋，白切牛肉啊，真係爽到死。原先我哋諗住去行下啲騎樓街，行下又行咗入嚟市場，
係真係幾熱鬧嘅。老城區嗰啲市場好多都有得賣，海鮮最多，生蠔最多。嗰啲魚咧同廣州比咧，即係廣州係好商業化，同埋咧廣州好多咧都係養殖㗎。我哋喺度見到好多嗰啲蟹啊嗰啲咧，上邊係野生啊，點解分得到咧？佢上邊係生晒嗰啲寄生物，即係藤嗰啲啊。哦，呢個叫北橋市場。北橋市場琴日咧有個車友介紹啊，佢係湛江人嚟嘅，佢就建議嚟呢度買海鮮咯。係好平啊！係啊，真係好平啊！係北橋市場啊，我哋都總算嚟過啦嚇。可惜咧呢度啊，我哋見唔到有加工海鮮嗰啲餐廳啊，因為呢度咧都係當地人喺度買餸翻屋企嗰種海鮮檔嚟嘅。個牛肉30蚊，10蚊一斤，係啊，好吸引。咁樣啊，前邊買餸都買2隻蝦翻屋企煮咗嚟食咁咯，都唔食豬肉食蝦咯，蝦仲平過豬肉咁啊，平唔過嘅。哇！好似去咗順德，呢度似番禺。順德冇咁近海，冇咁多海鮮，淡水就多。順德冇話，即係好少話咁樣擺咁多海鮮。啊，順德好少會擺街賣嘅，但係咧就番禺多，番禺隨隨便便都揾到。我哋上次去西利路隔離嗰啲都見到嘅，排骨28，豬肉貴係嘛？邊度啊？哦，係啊，28，仲要寫住特價啦。豬肉貴，怪唔得。食蝦唔食豬肉啦，都會見到咧豬肉同埋牛肉價格爭咁近㗎，而喺廣州都係爭好遠嘅，40幾50蚊都有。又翻就係老城區嘅，哦幾多樹木，又有一部粵 A 車，2蚊半一斤買蕉，粉蕉定係買大蕉？一半得唔得㗎？淨係要一半，本地粉蕉。2蚊半一斤，梗係買翻啲當地美食啦，水果都係3蚊8。好，翻到嚟騎樓街啊、舊屋啊呢啲地方咯。咁呢啲騎樓街咧，唔係嗰種後期打造啊或者翻新過嗰種噶嘛。嗱，對面呢度仲有寫對聯添。咁啊，路邊啊賣菜賣水果，對面咧就寫對聯，呢度啊打金嘅。呢邊啊？係啊，呢邊過去，我都翻新咗。係，呢啲唔係騎樓，舊屋咯，舊屋民國舊建築嗰啲植物啊生晒喺個牆邊，後邊啊呢啲係騎樓啦，有少少似，但係唔係騎樓，啲舊式嘅餅鋪啊，可能收咗工賣晒嘅，賣月餅嘅，但係就算唔係騎樓都好啊，呢啲都好有特色，海泉商場。呢個舊嗰啲叫供銷社啊、雜貨鋪啊，咪就係咁樣咯。佢淨係外牆翻新過，連啲窗咧都仲係木頭嚟嘅。咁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我哋今日想去嗰個旅遊景點咯，去睇下先。民國茶館呢啲係遊客嘅地方嚟㗎啦，賣下啲紀念品嘅。廣州灣中國國貨公司和平路。喺呢度過去就係嗰個古井啊！哦，就係呢度啦。海鮮撈粉喺個棵樹底嗰度食，咁啊仲有個井嘅，仲有糖水，不如食個糖水咧。電視劇啊嘛，係一個電視劇喺呢度曾經拍攝過，咁就係呢度咯。遊客嘅話，咁啊翻到嚟呢度坐下食下嘢，影張相都不妨嘅。海鮮撈粉咯。前咧。水即係嗰啲自來水未盛行嘅時候咧，霸住一個水井係好緊要。當時咧好多人部落啊為咗霸水井啊打交嘅。呢叫水，呢個就係舊嘅水井嚟嘅。鮮撈粉咩價錢啊？22蚊撈牛肉粉。到旅遊推薦嘅時候啦，各位觀眾如果係翻到嚟遊玩，咁除非你住到好偏遠啦，如果咪係基本上要打車過嚟呢度嘅。呢度附近酒店並不多，正如我啱啱嚟到呢度同大家講過，我真係揾過呢邊嘅酒店㗎，因為唔係遠，靠步行唔得嘅。與其係咁，不如住翻我哋住嗰邊400蚊。如果預算有限，你咪住琴晚我哋食嘢嗰度咯，嗰度隔離嗰個海友100幾蚊又得。咁啊近萬達廣場喺嗰邊打車過嚟。如果你嘅酒店咧係冇
自助早餐嘅話咧，直接過嚟呢度食。雖然係遊客區咁，但係都起碼感受一下當地嘅味道係點啊！食完之後行下騎樓街，你好似我哋咁行下市場又得。今日就真係熱啊，還好湛江咧，因為近海啊，可能有太陽曬住嘅地方好熱。冇太陽曬住咧，好似而家樹底咁咧，唔會太熱咯，還可以。大家有睇過嗰出電視劇咧《隱蔽的角落》，咁啊真係要嚟呢度睇下面。我哋先頭去嗰個古井隔離咧，呢度仲有啲遊客區，但係就唔係步行街嚟，呢度好似有博物館嘅。我哋都想過嚟睇一睇、望一望。舊屋啦，又有燒雞粉啦，呢啲拍戲好喎。前邊仲寫住越秀到赤坎嗰啲係做樣嘅，就唔係真係有巴士翻去嘅。巴士站唔係咁樣樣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個應該就係廣州灣歷史民族館。入去睇下啦。既然都嚟到啦，咁近啦，先頭我哋就喺嗰度。咁樣你都嚟到啦，望一望啦嚇，望下個支字啊！前就係咁樣樣噶啦，呢度附近有法國軍醫院、赤坎街道，你睇下呢個係1932年，有趣啊！呢個係擺翻一啲叫翻嘅法國總領事過嚟呢度參觀咯。當時咧，學生喺度留影啦、音樂啦。嗱係嘛？我先頭講嗰啲都係大同小異，唔會爭好遠㗎。唔係話即係憑空想像啊，又或者揸住一啲Wiki Paradise 咁嚟讀㗎，係咪？只不過嗰啲時間啊冇咁準確啫嘛。晚清法國逼協清政府咪啱咯，好多呢啲西洋燈。嗰啲火水燈，個個都有用過㗎，仲冇咁靚添，冇咁靚添啊！煤油燈、火水燈，呢啲幾靚，仲有啲咁細嘅添，豆油燈。番禺縣，嗱呢度咪番禺咯，係咪？三水其實就係廣州舊稱啫嘛，隔離先南海，南海其實已經中山陸路，好大嘅，冇錯。我哋以前嗰個都話，我哋嘅祖籍係南海。咁然之後咧，一路過嚟啊，呢度就係而家呢個所在地啦。呢個係呢個係印刷嘅啫。呢度仲見得到澳門啦、海南啦，可惜冇去到啊。香港九龍門啦。呢個係回歸國民政府入省啦。有法國嘅頭盔啊！呢度可以入嚟睇一睇啊，又唔使錢嘅，入嚟睇下係幾有價值嘅。化工廠咧，呢個牌子咧，原來真係過百年㗎啦。當時係呢啲染料嘅桶嚟㗎。睇都睇唔到個字，睇唔到嘅字。豬青啊！豬青啊！哦，係啊，青圖嚟㗎。青隻豬啊！哦。上面仲寫住右往讀寫住祖廟兩個字啊，同佛山嚟連成一線。係啊。青圖嚟啊！青圖啊，青豬啊，應該嗱呢度塞條棍落去咁稱啊嘛，應該係。呢度係騎樓㗎啦，呢度騎樓啦，建築嘅騎樓啊。不過就曬咗啲咯，真係。一個博物館咧，呢種幾好啊嚇，佢唔會話好沉重啊，灌輸一啲振奮人心的概念啊咁樣寫翻出嚟，當時係點樣嘅該係點就點。咁啊而家我哋去攞車走啦嚇，10蚊一隻老爺子嘅椰子水，正常啊，呢度10蚊，琴日13。同埋呢度咧係有好多共享自行車嘅，電動自行車嘅。不過咧，如果唔識開最好唔好，好癲嘅開得。係嗰啲舊街舊道啦，有晒嗰啲地圖啊，嗰啲遊覽圖嘅。呢度仲有海鮮撈粉。咁咧呢啲咧通常都係遊客嘅地方嚟㗎啦。不過我哋係遊客就冇所謂，當地人咧就未必會選擇嘅。咁啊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1點㗎啦。我哋要返酒店執好啲嘢，小作休息，然之後咧就到中午嗰餐嘅。咁只可惜一樣嘢咧，就樓價實在睇唔到。咁就以今朝早我哋睇到嗰個作為一個準則啦。呢邊咧
嘅收入咧，大概琴晚我哋都睇過啦。譬如話 sales，我哋去萬達廣場咪見到 sales 嘅5000至3500，如果做服務員嘅話。但係樓價咧，譬如話我哋比較好嘅住嗰邊咧，就15000，嗰度係已經係最好咁滯嘅幾乎。但係咧，如果喺呢度附近嘅舊屋咧，可以去到6000蚊左右啦，大概就係咁啦。呢度就係民族風情街擺攤咯，幾多古樹。咁我先頭所講話大概5000到6000蚊嘅屋咧，就係面前呢一種啦，就唔會話好似我哋先頭嗰啲望海啊，係冇可能嘅嚇。好似對面呢啲咁啊，如果係有交易嘅話，大概二手樓都係咁嘅價格咯。結翻咧如果一個打工仔喺呢度真係想買1平方，好似後邊呢啲屋啊，唔係我哋望海嗰種啊嚇，1個月工資夠唔夠咧？係都幾勉強嘅。即係要2個人幾辛苦咁樣捱咯，係啊，就唔係話好輕鬆一個人，譬如2夫妻咁樣，一個人嘅工資就去供屋，一個人咧就可以嘅收入咧就養家咁就有啲壓力，咁啊要做按揭就頂㗎啦嚇，通常都係咁嘅，呢個舊區嚟嘅。即係呢一種樓啊，8000蚊一方啊。呢啲都要8000。唔係呢隻唔使，啱先。呢啲係嘛？差唔多啦，佢係比呢隻再舊少少嘅，8000蚊一方。8000蚊啊，可以啊，因為老城區入邊啊嘛，老城區入邊你寧願住老城區，好鬼過住海景啊！海景啊，你俾啲外地人買嘅啫，老實講。我哋呢啲外地人。係啊。當地人好似話唔中意住海景樓。係啊，當地人唔中意住海景啊。潮濕。鹽分重啊！颱風多啊！光景就冇所謂啊，湖景光景都得。呢個湛江置地中心9000蚊 Top One 嘅房企，保交房，不過未起，未起啊大佬，保交房。未起就嗌定保交房，起咗先講啊！所以而家買樓咧，即係盡量都係揀翻一啲現樓嘅，甚至乎二手都冇所謂啊！以前係好興話買樓花嗰啲噶嘛，即係香港嗰邊都係咁啦，係咪叫買樓花？即係差唔多就係俾錢開發商繼續起嗰間屋，咁嚟咩嘢啊嘛？預投資啊！咁如果佢一爛尾咁啊大鑊啦，所以一定要買現樓嘅。呢個可記安普雞飯店啊，安普雞啊係一種雞種嚟嘅，又係做法咧？唔知應該都係一個地方名啩，唔知有冇講錯啊？但係咧就即係等於好似我哋即將去嘅化州香油雞咁樣，啲人話香油雞唔夠安普雞好啊！我睇網上講，唔知啊，一陣間去化州試下。